總價50零萬就可以大灣林森片區買到一個3房嘅精裝現樓，而且落樓就係商場，50分鐘就可以翻到蓮塘口岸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Tony， 今日 Tony 嚟到大灣嘅比亞迪商圈啦，同大家更新翻一個泰豐集團發展嘅現樓，而且帶埋全屋精裝修嘅屋苑，就叫做泰豐金鳳園啦。咁現時加推2棟喎，總價50零萬就可以攞到一個3房嘅精裝現樓喎。嗱，我現時所企位置就比亞迪商圈嘅世紀城購物廣場啦。嗱，呢個世紀城購物廣場係成個比亞迪商圈人氣最旺嘅一個商場嚟嘅。嗱，除咗呢個世紀城購物廣場之外成個比亞迪商圈仲有6大商場啊，包括埋福音購物廣場啦，到我哋嘅新會城購物廣場，仲有6大商場嘅。所以話住喺度嘅話基本上落樓買嘢食嘢非常之方便嘅。嗱，呢個就係營銷中心嘅位置啦。咁現時正在招商噶啦。咁現時已經入駐嘅商家啦，包括埋有一間沙縣小食啦，同埋一間煙酒行啦，同埋一間髮型屋添嘅。呢度仲有一間燒烤鋪嘅。咁前面仲有一間便利店。咁所以話平時落樓買啲生活用品啊都冇問題嘅。咁另外行出嚟門口就係我哋嘅世紀城購物廣場啊，係成個比亞迪商圈人氣最旺嘅商場啊。跟住過到嚟仲有我哋嘅京華購物廣場，一路過到去仲有幾個商場啊，總共有6大商場。所以話住喺度嘅話落樓買嘢食嘢好方便嘅嚇。嗱，大門入到嚟右手邊就係我哋今次加推嘅2棟啦。嗱，2棟嘅戶型間隔同埋我哋1棟3棟係一模一樣嘅，同樣係2梯4伙，有2個積嘅。左手邊呢2伙就94平方嘅3房2廳2廁，右手邊呢2伙就98平方嘅4房2廳2廁大橫廳間隔。好啦，今次落嚟時間即刻帶大家上去睇睇示範單位嚇，望望現時最新嘅交樓標準到底係點樣嘅。OK， 咁我哋轉頭見啦。好啦，上到嚟示範單位啦。首先睇一個94平方嘅交樓示範單位。嗱，入門口嘅地方有一個玄關櫃嚇，呢個亦都係發展商跟嘅，全系嘅交標都係咁樣嘅嚇。好，入到嚟呢個就係佢嘅客飯廳啦。嗱，94平方係傳統廚廳嚟嘅，整體開間就3米半。嗱，現時所見即所得嚇，包括天花啊、電視背景牆啊，所有嘢都係咁樣噶啦。呢個係最新嘅交樓標準嚇。飯廳都唔細嚇，擺個4至6人位嘅餐台都冇問題嘅。好，咁睇睇廚房啦。廚房係 L 字型嘅嚇，現時亦都係所見即所得，廚櫃啊、廚房3件套都有啊，抽油煙機、煮食爐都有嘅。呢個位置只能擺一個單開門雪櫃啦。跟住仲有個工作平台啊，都唔細嘅呢個工作平台，擺洗衣機啊、熱水爐都 OK 啦，就到呢個位置啦。嗱，現時呢個位置就係電視背景牆嘅位置啦嚇。同我哋4棟有少少唔同，望落呢個係靚仔好多嘅。出到去就係露台啦，同樣係3米半啊。呢個位置其實亦都可以做翻個櫃嘅。2棟其實佢景觀我覺得係比其他棟所會好少少嚇。事關呢度望出去可以望到內園啊。綠色啦，尤其是中意睇內園睇花園嘅朋友呢度啱晒嚇。低樓層嘅話可以睇到綠色嘅內園，舒服好多嚇。唔單止可以睇到自己內園仲可以睇埋隔離嗰柏林騰瑞嘅內園，就呢個位置嚇。仲有少少山景可以睇到嚇，透過呢條罅可以睇到少少山景嚇。樓間距相對嚟講都係比較闊落嘅嚇，就唔似好似3棟同埋4棟咁樣啦嚇。3棟4棟嘅向南邊望過去就望翻我哋柏林騰瑞，比較近啦嚇，樓間距比較近，所以感官上嚟講呢個2棟係比3棟4棟呢個位置望落靚仔好多嘅。同埋東面呢個位置望出去都比較開揚啊，呢個位置。但係後期呢度可能會起商業或者起樓嘅嚇，所以話後期呢個景觀可能有少少遮擋啦呢個位置。OK， 咁我再睇睇呢個裏邊啦。現時呢個係3房2廁啊，3房2廁嘅單位。入到嚟右手邊呢個向南邊嘅一個細房嚇，向南邊嘅客房。所見即所得嚇，同樣係一貫嘅交標啊，環保複合木地板，有個窗口向南邊睇內園。過到嚟對面就係客廁，所見即所得㗎啦。我覺得呢個交標都係算可圈可點嚇，可圈可點。企缸位亦都做咗一個防滑設計啊，有個窗口。OK， 再過到嚟睇睇北邊嘅另外一間房。呢間就係陽光房。泰豐金鳳園呢個好處就係有一個優勢就係咩呢？就係佢所有嘅陽光房全部幫你封好晒窗嚇，唔需要自己去搞嚇，慳翻好多功夫嚇，亦都慳翻好多錢嚇。而且呢間陽光房都唔細嚇，擺張米半床完全都冇問題。呢度可以做翻衣櫃添嘅嚇。好，睇睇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入到嚟見到呢個就係套廁啦。同我哋客廁嘅配備一模一樣啦嚇，同樣可以做到乾濕分離嚇。但係呢個係鑽石型嘅淋浴區嚟嘅，所有嘢都有啊。
有個窗口向翻東邊。好，睇睇呢個休息區啦。嗱，呢個休息區都唔細嚇，事關咧佢所有嘅飄窗台幫你 block 晒㗎啦。咁而且咧喺呢個牆身後邊呢個位置咧，仲做咗個背景牆嚇。嗱，呢個背景牆咧望落咧，我覺得係比較高端啦嚇，有少少酒店風嘅感覺嚇。咁呢度可以做翻衣櫃啦，都冇問題啊。嗱，擺米八床都冇問題㗎嚇。咁而且呢度咧，嗱望出去咧就可以望到內園嚇。相對嚟講，我覺得景觀都還可以啊，比起我哋1棟同埋3棟會好好多嘅。OK， 嗱呢個咧就係94平方嘅3房2廳2廁啊，2棟嘅最新嘅交樓標準啦。我覺得咧可圈可點嚇呢個交標，整體嚟講咧喺成個林森片區嚇，我覺得呢個交標算係唔錯嚇。OK， 我哋再睇埋呢個98平方。好，咁我現時又上到嚟32樓啦，同大家睇翻一個98平方嘅4房2廳2廁大橫廳間隔嚇。就係我哋嘅01同埋04號戶型。呢兩伙就係98平方嘅。係獨門獨戶設計嘅戶型嚇，咁我哋今次咧睇一個西南方向嘅98平方。入到嚟咧，左手邊咧同樣有個玄關櫃跟埋俾你嚇，咁唔需要另外咧自己再搞噶啦。咁入到嚟呢個就係佢客飯廳啦。整體嘅深度咧就係5米8嚇，從呢個位置到電視背景牆咧係5米8，而且闊度咧係4米3嚇，非常之闊落嘅一個大橫廳嚇。咁裝修咧同我哋啱先嗰94咧係一模一樣噶啦嚇，天花啊、地板啊、牆身都係咁樣噶啦。但係咧今次呢個98咧喺呢個位置咧做咗個酒櫃啊，呢個同樣係發展商跟埋俾你噶啦。望落咧其實都比較我覺得係算 OK 嚇，都算係比較高端嘅一個酒櫃嚇。整體嘅感官就係咁樣噶啦嚇。咁我睇睇廚房。呢個廚房咧同樣係一個 L 字型設計啊，但係咧比我哋94咧就闊咗少少啦。同樣有個工作平台嚇，呢個都唔細嚇，擺洗衣機啊、熱水爐都 OK 嘅嚇。大概有2-3個人身位嘅。但係咧呢個位置咧只能夠擺個單開門雪櫃啦嚇。無論你94又好嚇，98又好，都係只能夠擺個單開門，而且限高添嘅嚇。好，再睇睇成個內籠。另外咧喺呢個位置咧，仲有一個近落地玻璃窗啦嚇，有個飄窗台。呢個飄窗台唔駁得嘅喎，後期咧做翻休閒區啦嚇。有個近落地玻璃窗咧，令到咧成個飯廳咧望落去整體更加之光猛啦。OK， 呢個就係客廳位置嚇。好，睇睇露台啦。呢個露台咧整體長度有3.7米嘅嚇，向南邊嘅。西南方向望出去咧。景觀相對嚟講就曳咗少少啦，只能夠望到對面博林騰瑞嘅內園，因為咧佢其實咧嘅樓高咧同我哋博林騰瑞差唔多啊，所以咧會俾前面嘅樓咧遮住咗啦。但係勝在咧呢度望過咧可以望到咧博林騰瑞嘅內園嚇，包括埋泳池都睇到嚇可以睇到內園啦。跟住咧遠處仲有少少山景嚇，就係我哋嘅筆架山嘅山景啦。基本上咧主要望樓景為主噶啦。好，再睇睇裏邊啦。呢個4房單位嚟嘅嚇，咁我哋睇睇呢個第一間客房先。入門口呢個地方咧就有一間客房啦。呢間客房向北邊嚇，冇飄窗台，事關全部幫你 block 晒噶啦。呢間房其實都唔細嚇，擺翻咗米半床都冇問題嘅嚇。OK，而且呢度望出去咧就望翻北邊。企呢個位置咧可以望到前面呢個咧就係板橡嶺森林公園啦。我現時喺32樓嚇，高樓層先可以望到嘅，低樓層咧基本上主要係望樓景為主啦。同樣係望翻對面呢個京華購物廣場啊，京華中央園嘅一個樓景為主嘅。OK， 好再睇睇呢個位置啦。呢個位置咧就客廁嚇，做分段式設計嘅。鏡櫃、洗手盆喺外邊。但係咧呢個淋浴區咧就非常之闊落啦嚇。望落咧大概有4個人左右身位嚇，真係擺個浴缸都完全冇問題啊。同樣係所見即所得嚇。OK， 再睇睇咧另外嘅房啦。喺呢個酒櫃後邊咧，仲有一間細房嘅。呢間細房咧就唔算話好闊落啦，但係咧擺咗米二床都冇問題嘅。呢度仲有位咧可以做翻衣櫃添嚇，凹咗入去咧做翻衣櫃嘅。OK， 事關佢所有嘅飄窗台 block 晒㗎啦嚇。同樣呢度望出去咧，亦都望翻北邊嘅景觀嚇，包括埋板窗面都睇到嘅。好。今日細房過到嚟咧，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嘅陽光房啦。
嗱，陽光房同樣係幫你做好晒風窗噶啦嚇，唔需要另外投資。嗱，呢間陽光房咧就相對嚟講會闊落啲嚇。嗱，呢度擺翻張米半床都冇問題啊。後邊咧做翻衣櫃都 OK 嚇，呢個位置其實都好擺，事關比較市正。呢個位置咧望出去咧景觀更加開揚啊！事關咧嗱，正正可以望到板匠嶺啊，32樓咧就望到比較靚啲。總體樓高咧就33層高嚇，咁啊呢個喺32樓鳳凰層，所以望出去景觀會靚啲嘅。咁啊低樓層咧就望樓景為主噶啦嚇。OK 嗱，而且可以望到大灣西區嚇萬達方向，包括埋中心區嘅方向啊，景觀比較開揚嚇。OK 好，睇睇主人房啦。入到嚟咧，咁啊右手邊呢個位置就係套廁啦。同樣呢個套廁都唔細嚇，呢個企缸位都有2個人身位啦。所見即所得啊，咁啊冇做隔斷嚇，後期加翻淋浴屏咧就可以做到乾濕分離噶啦。OK 嗱，睇睇休息區。同樣咧呢個位置咧亦都做咗呢個背景牆嚇，咁啊望落都比較高端嘅嚇，而且咧仲有一個雙眼皮天花，冚咗一條燈帶喺呢個位置啊。OK 嗱，呢個位咧其實擺張米八床都夠位嘅嚇，米八床啊呢度做翻衣櫃都冇問題。嗱，景觀就向南邊，喺度企喺度咧望出去咧就望翻博林騰瑞嘅內園，同埋係樓景，包括埋咧有少少睇到我哋嘅筆架山嘅山景啊嚇。高樓層先可以望到，低樓層咧基本上就可以睇翻博林騰瑞嘅內園噶啦。好嗱，呢個咧就係現時咧泰豐金鳳園嘅一個2棟嚇98平方嘅4房2廳2廁大橫廳間隔，最新嘅交樓標準啦。嗱，呢個交標我覺得都係算可圈可點嚇。嗱，接落嚟咧，我同大家做翻個總結啦。OK， 轉頭見啦。好啦，嗰種嗱睇完示範單位咧，再同大家做翻個總結啦。嗱，現時泰豐金鳳園咧加推2棟嚇，2棟同我哋1棟3棟咧戶型間隔係一模一樣嘅，同樣係2梯4房有2個積，分別係94平方嘅3房2廳2廁，同埋98平方嘅4房2廳2廁嘅。咁啊，除咗之外咧，4棟仲有啲剩低嘅保留單位嚇。咁啊，戶型咧從83平方到係96平方嘅3至4房單位。咁啊，但係咧4棟咧83平方嗰個咧係3房2廳1廁，現時最平嘅單價咧就係6006蚊起步嚇。換言之嘅話咧，58萬咧就可以攞到一個咧3房2廳1廁嘅一個現樓單位嚇，帶埋全屋精裝修嘅。嗱，中位數咧就係7500蚊嘅嚇。咁換言之嘅話咧，94平方咧最平咧62萬咧就可以攞到一個3房2廳2廁嘅啦。嗱，98平方咧最平咧就係64萬起步嚇。呢個係4房2廳2廁大橫廳間隔嘅。嗱，中位數咧就係73萬左右嘅。嗱，呢個咧就係現時最新嘅銷售方案啦。總體嚟講咧，呢個泰豐金鳳園咧位於大灣嘅林森片區嚇，比亞迪商圈，落樓就係商場，有6大商場俾你揀嘅。基本上咧去買嘢食嘢好方便嚇。另外咧坐車亦都方便嚇，事關門口有條龍海3路，有多路巴士可以翻到咧惠陽同埋大灣唔同嘅地方。同埋咧仲有西湖7行巴士嚇，就喺我哋前面嘅南迪苑站嚇。由呢度上車50分鐘就可以翻到蓮塘口岸噶啦。總體嚟講咧，如果你想喺大灣林森片區買到一個現樓，而且咧送埋全屋精裝修，落樓仲可以買嘢食嘢，搭車翻深圳翻香港又方便，中價亦都唔係太高嘅屋苑咧，泰豐金鳳園咧，你值得過嚟睇睇嘅。好啦，咁如果大家想實地睇樓嘅話咧，歡迎聯絡 Tony 69409523咧預約過嚟睇樓嘅。嗱，我哋睇樓有免費專車接送，亦都唔收團購費嘅。買新樓揾 Tony 咧，仲有額外優惠㗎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期節目先到呢度啦，咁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，拜拜。